係啦，咁特別係練到拳法有移動重心啊、出腳啊、向前向後啊，都會出現膝頭哥嘅問題。練太極咧，膝頭哥係會受傷。咁其實問題係由於我哋唔識用力，即係唔係好科學。一般咧就我哋太過於向前，就係當我哋嘅膝頭哥超過腳尖嘅時候，你嘅膝頭哥就會受力。呢個第一個。第二個，你嘅盤骨如果向前，你嘅膝頭哥都會受力。盤骨向後，你嘅後背受力。所以一定要尾骨內捲，脊椎係中正，膝頭哥唔會超過腳尖。你個力係喺大腿，而唔係喺你嘅膝頭哥。咁個力係從大腿去到邊？去到腳，去到腳底。膝頭哥就好似一個傳導器，佢唔會受力，佢係幫助你將能量傳導落去，所以佢係唔受力。咁當你覺得受力，一係你就向前啦，一係就太過啦。呢個好重要。咁呢個係踎低嘅動作。第二個咧就係左右移動。左右移動嘅時候咧，我哋嘅膝頭哥都會好容易係超過嘅一個狀態，所以超過就係一個腳同呢個唔係垂直，超過咗啊！呢個第二個。咁我哋下一堂會講到點樣去旋轉，用腰帶動膝頭哥畫一個八字無限形圓形，幫助你快呢個力嘅同時咧，去揾到我哋嘅膝頭哥嘅呢個用力方式啊！咁第二個咧就係我哋當兩隻腳打開向下踎低嘅時候咧，好容易會向前。咁我哋要揾到係你個髖關節外展，係適合向外打開嘅動作，咁佢就唔會向內收，咁就唔容易受力。所以其實膝頭哥痛咧，好大部分因為用力唔啱或者唔識用力。